哇！睇下，今日我哋準備咗咁多個菜式，三華村嘅粟米兄弟們起快啦！起快！今日介紹咗兩味地道嘅三華村美食，逢年過節、喜慶宴席都不能缺少。呢兩味餸寄託住三華村人對三華嘅情誼，承托住三華村近1000年嘅文化傳承。愛與美食一樣都不能辜負。我而家就以茶代酒，敬各位粟米兄弟為三華村乾杯！好！今日呢個宴席真係愛與美食都滿足晒啦。俗語都有話，唔中意美食嘅音樂老師唔係一個好嘅主持人。我3樣嘢都具備晒啦，直頭係愛與正義，唔係，係愛與美食嘅化身。今期節目就到呢度，下一期愛與美食嘅化身穗老師繼續帶大家搜尋更多地道嘅美食。拜拜。